忘了最美好的時光。誰也有權盼望，任性的光灑花面龐。陽光照遍最閃的汗，怠慢了我們能趕上，心存晴空，所以便勇敢盛放。來年多麼驚險，不要太早關了線。從前錯過了，期望更多明天。回頭多少瘋癲，總會有天需要努力比肩。似水匆匆流年，同在有你參加這場盛宴。來年多麼驚險，不要太早跨了線。從前錯過了，期望更好明天。風急於此新的起點，給我領先未停留的衝線。跌到撐起人前，無負霎眼，青春秒速改變。阿妹，你冇事嘛？隻腳敷咗冰，好翻好多啦。最衰都係我咧，搞到你哋個個都咁擔心。冇事就好啦。橫掂架車未嚟，我去洗手間先。終於翻嚟啦！考柴啊？嚴唔嚴重啊？少少真係冇嘢，陣間搽啲鐵打就冇事㗎啦。媽咪啊，你係咪想學你嘅歌啊 ？Sorry 啊，係我唔啱，應承咗準時翻嚟又做唔到。你知唔知我頭先幾擔心啊？美姐，我教仔唔使理你。你要打就打我。頭先啊，係因為我自己唔小心啊，先搞到蕩失路嘅啫嘛，都唔關 Jedi 事嘅。我知你係好擔心啊，不過啊 Jedi 咁大個仔啊，邊使你管得咁嚴啫？遲咗少少就話要俾你打，你知唔知啊？我覺得啊，做你啲仔女咧係好大壓力啊！你講夠未啊？你冇資格話媽咪，我哋兩母子嘅事，唔關你事。媽咪，唔知道呢度聽朝早見唔見到日出咧？我陪你坐到天光，你咪知咯。對唔住啊！唔使對唔住喎，感情冇得勉強噶嘛。其實咧，嚟呢個 trip 之前，媽咪、爹哋已經同我講過噶啦。佢哋話我哋三個嘅關係冇可能唔會變，可能係我太天真啦，覺得我哋一定會 friendship forever。一日最衰都係我，如果唔係我嘅話，我都唔會破壞咗我哋三個嘅友情，破壞咗你同埋 Jedi 之間嘅兄弟情。中意同唔中意一個人都冇錯，我唔會怪你，亦都唔會怪 Jedi。咁你仲當唔當 Jedi 係你嘅好朋友啊？如果你同 Jedi 兩個係真心中意對方嘅話，佢又對你好，可以俾到幸福你嘅，
我會衷心祝福你兩個。你兩個永遠都係我好朋友。但係如果對你唔好嘅話，我一定唔會放過你。不過而家睇嚟 ，Jada 好難對你好啦。唔係因為我，因為 V 姐。媽咪，Mucci 咧已經將阿哥嘅事話晒俾我聽啦。我終於明白點解你上次台灣翻嚟之後就變得咁古怪。原來你係擔心我好似阿哥咁出咗事，等我仲以為你如我唔及阿哥咁叻，所以管得我咁嚴謹。對唔住啊，媽咪。我唔講俾你聽，就唔想你有壓力。又或者係我自己唔敢承認，我唔識做人媽媽。你唔好咁講啦。如果我識教仔嘅，你哥就唔會咁唔自愛，搞到自己條命都冇埋。你又唔會嫌我管得你太嚴，管得你太緊，搞到你咁辛苦。唔係嘅，你係全世界最好嘅媽咪。爹哋好細個就離開咗我哋，但我從來都唔覺得欠缺咗啲乜嘢，係因為你一直都好努力維持頭家，令我哋三兄妹都咁幸福。你一手湊大我哋幾個，有幾辛苦，有幾辛酸，我哋點會唔知啊？我應承你，我唔會好似阿哥咁，突然之間走咗去劈低咗你。我應承你，我一定會生性做人，留喺你身邊服侍你，令你以後都開開心心。快啲笑返啦！慧雲你唔係不嬲都係靚女嚟嘅咩？咁我永遠都愛你哋㗎，你哋知唔知啊？謝謝，謝謝。啊，我冇介紹錯咧，嚟到台灣梗要食好嘢啦。冇係啊，呢餐我嘅，食。V 姐啊，我想請你咧大人不記小人過，可唔可以尋晚咧當粉筆字咁抹咗佢就算啦？對唔住。使唔使咁老積啊？我哋個 B 姐不嬲都好大方嘅，啊？冇事啦，飲杯啦。嚟飲杯。一杯，身體健康。Cheers。阿滿啊，我尋晚都有唔啱，冇擺喺心入邊。你係咪黐線㗎 ？friend 嚟㗎嘛，友誼萬歲。輝婷啊，你都嚟啊！友誼萬歲！友誼萬歲！V 姐啊，我已經諗得好清楚㗎啦。幫 Katie 咧完成心願去環島遊係我一個人嘅事，所以我都會一個人搞得掂。我唔會再叫 Jada 陪我㗎啦。你啊，你都唔使擔心喎，有輝婷睇住，冇嘢可以發生㗎嘛，係咪？輝婷，嗱，下次環島遊嗰陣時咧，你要應承嚟陪我啊，知唔知啊？Copy。
點啊？係咪因為阿 Moon 嘅事唔開心啊？俾啲時間我啊，我會消化自己情緒嘅。希望你做得到啦。阿 Moon 真係唔啱你嘅。我知你想我揾一個有成熟、有識得諗、有幫到我嘅兒愛做。你覺得阿 Moon 細路女自我中心，又唔識大體啊嘛？放心啦，媽咪，我一定揾一個你中意嘅女仔。媽媽唔係想逼你離開你自己中意嘅人，就算過到我嗰關喎，過到你自己良心嗰關咩？阿輝挺識佢在先嘅，就算你兩個喺埋一齊，你真係唔驚成世人俾人話你叫兄弟長腳咩？又或者以後會發生咩事？因為你哋中間有條刺，阿 Moon 實會攞你同阿輝挺嚟比嘅，或者會埋怨你對佢唔會輝挺咁好。嗱，唔好誤會阿媽，阿媽唔係咁專制幫你揀女朋友。只要個女仔佢又錫你，又俾到幸福你嘅，你又中意嘅，阿媽點會介意啫？嗯？最衰啊，整親隻腳啦！如果唔係啊，啲人啊游水都唔會唔要我。啲人想同佢保持距離，咪唔預佢咯。你做咩突然之間變得咁輕佻㗎？九個有啲人啊，突然間咁識扮嘢咯。咩喎？我諗得好清楚㗎啦，我唔想 V 姐唔開心啊，更加唔想 J 弟難受啊，所以我先話要同 J 弟保持距離啫嘛。咁你咧？你係咪真係要同我保持距離啊？係㗎，個距離係會遠到唔會俾壓力你，但係如果你需要佢嘅時候，佢隨時會喺你身邊。不過如果你利用呢種距離嚟激阿 J 弟嘅話，即刻走。哎呀！我頭先唔係有心㗎，喂呀，對唔住啊！我唔會俾自己中意一個人，中意到咁冇尊嚴嘅。你對自己好啲啦。陽光啊，你好懦啊！其實唔怪得媽咪咁嬲，連我自己都嬲阿哥咁任性，抌低咗媽咪，抌低咗我妹，抌低咗我。不過算啦，佢都唔想嘅。我而家淨係希望佢喺另一個世界度安息，因為佢始終係我最尊敬嘅哥哥。今次嚟台灣雖然發生咗好多事，但係我反而覺得係重新開始，令我下定決心做好我自己，令我媽咪開心，令佢覺得以我為榮。估唔到你會戇居居企喺度聽我講心事，我以為你唔會睬我添。唉，男人最唔中意就係婆婆媽媽講心事㗎啦。你講嗰啲咩？我完全唔記得喎。Good， 咁即係唔記仇啊？不過我記得阿 Moon 話唔想陪你環島遊喎。點啊？使唔使我陪下你啊？我諗住同你練翻轉，完成10年前嘅約定，睇下邊個勁啲。點知你淨話完全心不在焉，炒知唔知咩咁？來日方長，總有機會嘅。比賽唔同環島遊啊！
起點同終點都同一個地方，踩到最尾會翻返轉頭。你諗住落場啊嘛，但係落場嘅人唔止你一個。到你想落場嘅時候，可能比賽已經完結咗。就算係咁都冇辦法，我一生人最大嘅比賽場地喺屋企，我要照顧好我個妹，照顧好我媽咪，令佢哋笑到最後，先有最大嘅勝利。至於其他，就由得佢成為一個遺憾。你唔好喺度講笑啦！呢個世界好現實㗎，無論工作、比賽、溝女，只有贏嘅人先至可以笑。你成日想為人設想嘛？好，你想佢哋開心，想佢哋笑嘛？佢哋而家全部都開心笑啦！你贏到啲咩啊？你咩都冇贏到啊！到頭來只不過 loser 啫。我失唔失敗關你咩事？你咁想贏，贏到嘅我唔會阻你喎。你咁樣講真係好似講到我贏唔到你咁喎，咁敢練都轉。10年前嘅約定咧，我一定揾機會了結咗佢。Of course。不過話俾你聽，你再對阿 Moon 喺度猶猶豫豫拖泥帶水嘅話，唔好話我唔提你。我唔會放棄任何一個可以贏到比賽嘅機會。頭先你咪話，只有贏嘅人先會笑嘅。你而家都未笑得出，你都唔係好厲害啫。睇下點？放假去旅行嚟啊！仲有手續俾我嘅冇啊？冇錯，我同 Vivian 姐特登喺台灣揾翻俾你嘅，仲揾到你個 friend Flora 傾個偈添。我唔明你講乜嘢喎？雖然 Flora Wong 就比較口密，但係我哋查到咧，原來佢有個仔嘅喎。竟然個仔咧係同你一樣係姓沈嘅。大班人姓沈啊，你都可以改做姓沈㗎。敗在咧，佢出世紙上邊咧係寫住大大隻字，佢爸爸就係沈家源。除你揾到證據證明你係佢爸爸之外咧，入邊咧仲有證據證明公司有好多客戶咧直接入錢落 Flora Wong 間公司戶口度咯。就算Flora Wong啊係我情婦，就算有錢入落佢個戶度，咁代表咩啫？或者佢自己有生意來往，咁都算係我做私房生意啊？係，仲未可以釘死你，但係起碼可以打冧你啦。如果我將呢啲證據攞俾嗰啲 partner 睇，你估佢哋會唔會起碼有少少懷疑你係用咗 Flora Wong 嘅名義嚟開公司秘撈咧？乖乖地自首啦，費事死得咁核突。你要告發我就告，上次又俾你以脅逼我走，係我一生最大嘅恥辱。我同自己講過，以後唔好再俾人以脅。不如你坐低等啦，你咁行嚟行去啊，你唔頭暈我都眼花。其實 Moon 入咗去咁耐咧，佢都唔出嚟，係咪佢哋唔信佢？如果佢哋唔信佢，真係唔信我，唔信我，即係懷疑我秘撈。咁沈家其實反擊我㗎。好彩 B 姐你醒目，調走咗 Fiona 同埋 Joanna。如果唔係俾佢哋睇到依家 Hillary 咁嘅騰雞樣，就唔係咁好啦。其實咧，你同 Moon 揾嗰啲證據，最多只可以證明沈家瑜有嫌疑啫喎，搞唔死佢㗎。嗱，辦公室裏邊咧，真相係冇用㗎，最緊要老細信唔信你。如果成班 partner 對佢有懷疑嘅，咁佢死梗冇運行。你不如諗下，你點樣履行你應承過我嘅嘢仲好啦。嗱，如果今次冇事，咩事都得。你講啦。Moon 出嚟啦！點啊？你放心啦，佢哋已經好肯定你冇秘撈。真嘅？梗係啦，但係佢哋唔會囚沈家瑜咯。點解啊？點解啊？點解？沈家瑜簽咗2年嘅合約啊！我哋又冇證據證明佢秘撈，如果要炒佢，又要補翻佢2年嘅人工。佢哋唔肯蝕俾佢，寧願擺佢喺度，等佢頂唔順自己走。咁佢賴死喺度唔走，我哋都冇佢符噶咯喎。
錯啊！肯定頭先喺巴士跌咗。你睇先啦。嚇？我唔使，你睇先。阿 Moon 啊，你條手鏈趁未戴咯。做咩啊？我而家戴咩都要你管埋。係呢個客係咪你跟開㗎？係啊，咁而家有進度點啊？咁我又唔係好知道，我唔係 AIC 嚟㗎。喂，我問 AIC 咧，AIC 叫我問啲細嘅，而家啲細嘅又叫我問翻 AIC 帶我遊花園，咁你哋當我呢個 MSC 係乜嘢啊？我唔理你乜嘢，我要知道係進度。問我咪知咯。最新嘅進度咪就係啲 partners 已經決定咗，將你手上所有啲 job 交俾我同 Hillary 處理，你老人家可以慢慢唞下啦。大家聽唔聽到啊？唔使做又好啊，又有人工添。人無恥真係冇樣醫啊！都係尊重合約精神啫。都啱嘅，碎下紙、影下印、行行企企、獻世到滿約，唔錯啊！公司每年多一個 office man 嘅，我話你知，由今日開始，全公司都會當你係透明嘅，你唔使再知喺度玩嘢啦。就係出賤招，突然鬆手。唔係啊，我老婆就嚟唔得啦，所以我急啦。你係咪人嚟㗎？你就你啲老婆死，你博人哋同情，慳啲啦！全世界都知道你台灣包二奶啊！我老婆就嚟唔得啦，我唔理啊，咩都好啦，咩好啦。黐線嘅，咁你大我都講得出口。做咩停洗手？翻去做嘢啊！你哋應該收到風啦。我哋條 line 升 S2 嘅 quota 得一個，係咁。唔使問啦。我有個朋友喺呢度長住，我咁啱經過，咪過嚟睇下你咯。你睇睇點啊？你仲喺度做咩啊？你走啊！我唔想再見到你啊！我求下你，你俾我入去見佢最後一面啦。你做咩面見阿媽？阿媽病嗰陣你去咗邊啊？你根本就唔會做人老公，你根本就唔會做阿爸。沈小姐，麻煩你過嚟同我辦埋啲手續啊！我唔想阿媽死都死得唔眼閉，你記住千祈唔好俾人入去啊！哎呀，你咪再飲啦！我已經叫咗 Jada 嚟㗎啦，你就乖乖地喺度等佢啦，好唔好啊？哎呀，如果唔係睇住你啊，太太過咗身份上啊，我都唔會留喺度陪你啊！老婆死咗都唔肯見我。如果你真係咁心痛嘅話，你初初根本就唔應該爆二奶，更加唔應該同人哋生埋個仔。你算係乜嘢啊？一個打工仔想飛黃騰達就要夠狡猾，識得潛規則。個細路女，你做耐啲人
生活多啲你就會明㗎啦。你而家點會明咧？我係唔明啊！你哋個個都當我係細路女，話我乜嘢都唔明。但係我知道啊，我知道做人係要圓滑，但係唔係要狡猾。做人係要有關係，但係唔係亂打關係。要識得嗰啲咩潛規則，但係唔可以冇原則。不過我知道，就算活得幾痛苦都好，就算身邊有心有力關心你嘅所有人逐個消失都好，你幾咁攰唔想再活落去，你幾咁想身邊嘅所有人都放棄你都好，你都要堅持落去，咬實牙根咁樣堅持落去。因為如果你放棄一啲你唔應該放棄嘅嘢嘅話，你就會乜嘢都冇，剩翻啲所謂嘅辦公室生涯。其他嘅嘢根本都乜嘢都做唔到啊！好攰啊！貓咗嘅人啊，不嬲都係最難抬噶啦，得我一個加個跛嘅，抬得喐算好勁啦。咩跛啊？我都有幫手㗎，不過唔該晒咯。都係嗰句啦，我覺得唔應該幫佢咯。哎呀，我咪講咗咯，你見過幾多世面啦？沈嘉瑜咧係一隻披住羊皮嘅龍，就算佢而家有幾折墮幾慘都好啊，都係咎由自取，唔抵可憐嘅。好啊，就當我小朋友。我問你啦，咁呢位大哥哥，咁係咪世界上所有做過錯事嘅衰人啊，都唔值得原諒啊？而呢啲所謂嘅衰人，係咪就算就嚟死喺你面前啊，你都可以翹住手唔理，睇住佢哋死啊？咁你咪又係衰人？咁我問翻你啦，如果你救咗嗰個人，嗰個人繼續做壞事，咁你又點啊？呢個世上只有因果冇如果嘅，就係因為佢做咗衰嘢，先至會有惡果，就係咁簡單。你唔好諗埋啲奇奇怪怪嘅理論啦。我係咁噶啦，無論我諗親啊、做親啊、中意親嗰啲啊，都係好騎呢噶。咁點啊？總之佢就惹唔過啦。仲有啊，你一個女仔陪人陪到咁夜，俾人用咗你都唔知啦。你應該學下保護自己，唔好下下要人擔心你啊！我認真㗎。你試下，啱啱俾個 hurt 完你嘅人啊，轉過頭同你講啊，唔該你關心下自己啊，保護下你自己啊！你唔覺得咁樣好好笑嘅咩？你一係就唔好幫我，你幫完我咧就唔好喺度鬧我。仲有啊，你唔係我邊個啊？你冇資格啊！你仲想點啊？我想問下你條手鏈你點得嚟㗎？關你乜事啫？呢條鏈啊，係我唔知點樣喺屋企無啦啦揾到嘅啫嘛。點會無啦啦？呢條手鏈係我同楠楠第一日拍拖，我送俾佢㗎。呢啲手鏈啊，周街都有得賣啦。刻咗我個名㗎。好叻咩？呢啲嘢啊，係你先做得出㗎咋，刻名咧係冇人做㗎啦。喂！我唔聽啊！我又唔係你邊個？我去做嘢先。早晨。早晨。飲咖啡啊？係。嗱 ，last one。啊，多謝。阿妹啦。琴晚嘅事真係唔好意思啊，搞到你。我不嬲都係一支公食飯嘅，我都唔記得上次陪我食飯飲酒係幾時。Anyway， 除咗你當我一個正常嘅人之外咧，其他啲人都當我一個十惡不赦嘅大壞蛋。係啊，做錯嘢啊，就係人都會嘅啦。我覺得做翻啱咪得咯。陽光啊，呢個名講得真係好啊！如果我個女係咁有啦，不過我冇福氣。乜？你同你個女真係冇得掹咩？我冇勉強佢原諒我㗎，就算我老婆都係啦。
我都唔知佢有冇原諒到我。OK， 我盡咗力就算。我覺得盡咗力咪得啦，唔好令到自己有遺憾。係，我琴晚咧雖然係醉得好緊要，但係你講啲嘢咧，我冚唪唥都聽得好清楚。你講得啱。其實我仲有個仔喺台灣嘅，我唔可以再錯㗎，我要盡翻我做老豆嘅責任。咁你即係，Come in。Harry 啊，投行隻 job 咧，我有啲人唔明，想請教下你啊。你唔見我好忙嘅咩？係，我係呢個 job 嘅 MIC，但阿 Mike 係 AIC， 所以 suppose 你唔使樣樣嘢都嚟煩我啊嘛。我知道，但係咪塞晒啲嘢俾我做？隻 job 有冇例子可以參考？如果我搞得掂，我都唔想麻煩你。你知道我呢組剩翻一個 quota 升 S2 㗎嗬？咁你想唔想升啊？想升就出去死掂佢啦，唔得閒理你。哦。喂，如果呢單 job 搞唔掂嘅，證明你係冇能力升 S2，OK？岑生 Harry， 收唔收你？咩事啊？我出翻去先啊。唔使，你喺度仲好。你聽咗話俾啲細嘅聽。哦。係啦，我都同班 partner 傾好咗。咁咧，我哋台灣嗰啲事 set 好咗之後咧，我呢邊就會終止合約，退休過台灣。你肯走？可能我呢隻老狐狸俾嘅小紅帽點醒咗咧。小紅帽？打個比喻啫。你打咩比喻？我冇興趣知，我淨係想知道。喂，又話講，仲唔出去做嘢？哦。我而家好認真咁樣問你最後一次，到底係邊個出賣我？冤冤相報何時了咧？話俾你聽都冇用。你唔好同我嚟呢套啊！如果你要防嘅，防你身邊啲人。做乜事？哇！嗱，你咪最中意借我啲衫啊、袋啊，呢度咁多，你自己揀。哇！今季新款嚟嘅喎，仲有呢個袋，全球得100個。仲有，我最中意嘅 LB 袋啊！嗱，我呢度咧仲有好多酒店嘅 SPA 啊、facial 啊嗰啲 coupon， 仲有啲 VIP 卡，你自己揀，中意邊樣攞去。全部都可以借俾我。都係唔要啦。係咪我做錯咗啲乜嘢啊？你揀唔到啊？揀唔到就全部攞晒佢啦！我唔要啦！到底你想點啫？其實咧，我就係想問你，你到底有冇出賣過我啊？你點會咁樣懷疑我㗎？咁你係我全公司最親嘅人啊嘛，豬豬啊，你知道我嘅嘢太多啦。你咁樣懷疑我，你都識講啦。我係你最親嘅人啊！我當你係大家姐，我點會出賣你㗎？真係冇？冇啊！在公在私你都咁撐我，我出賣你，我仲係人嚟嘅。咁好啦，咁你敢唔敢對住 LB 發誓？如果你呃我，呢世都買唔起 LB 啊！仲有，你中意親嘅仔咧，就一定係基嘅。敢唔敢啊？你咁毒㗎？呢個世係為你度身訂做嘅喎。如果你唔敢咧，即係你出賣我噶啦。我咁啦，我發啦。做乜嘢啊？你哋兩個藍啊！佢話我係賢女啊，仲要人哋發毒誓啊！哎呀，你又係嘅，我知你工作壓力大，但係都冇理由懷疑豬豬㗎。咩啫？玩下啫嘛，知佢唔係啦。咁我就更加肯定邊個出賣我。做咩啊？投行單嘢仲未搞掂咩？睇嚟今晚我都要通頂㗎啦。
真係落寞寂寞的一個夜晚。我話嗰個射博咪啊，book 你變成 work 你就真，單 job 冇先例可言，根本就係自己搞唔掂，咪射落你度，要一個人頂咯。一個你話晒都係 S3，不如指點下迷津啦。睇過。別灼他，別灼他。sorry 咯，喂，其實咧，琴晚我哋得瞓咗幾粒鐘啦。哎呀，不如你俾個機會我哋翻到屋企休息下。好啦，翻屋企休息啦。聽日幫你睇。OK。拜拜，加油！我明明聽到阿咪催你聽日交 report 㗎，你點樣放一個月咋？一哥又唔係跟開呢壇嘢，冇義務幫我手嘅。更何況旺季個個都咁忙㗎啦，唔通要佢哋陪我通頂咩？係喎，你咁夜嘅？我想證明俾 Mushi 睇，佢係我3日之內做嘅嘢，我唔使2日就搞得掂。我都係 Mission Impossible 嘅職業特工隊。你知我不嬲唔中意讓菜㗎。唉，今次呢壇嘢咁近啊，就算你唔讓菜，升職嗰個都唔係我啦。不過輸俾兄弟，雖敗猶榮。不過就算唔係為咗升職，我今日都要搞掂呢壇嘢。其實投行買埋一堆咁嘅垃圾公司，要整靚盤數，唔係冇可能嘅。真嘅。你就當我唔相信資品冇啦。你為咗兄弟啫。唔該晒你。如果唔係，聽日冇嘢交俾阿咪嘅。我只不過提醒你幾句啫，功夫都係你自己做嘅。你真係好鬼 man。喂，冇管動啊！係咪好多女仔咁同你講咧？公司相立 ，Fiona、Joanna， 你有冇聽過人講啊？聰明人喺佢對手身上學到嘅嘢，比起蠢人喺兄弟身上學到嘅嘢多。我啊淨係聽過，寧願有神一般嘅對手，都唔要有豬一般嘅隊友。我雖然唔算聰明，但亦都唔係死蠢。所有天道有不薄啦，有你呢個好兄弟，我喺你身上學到好多嘢。就算今次冇一隻 job，S2 個位輸埋俾你，我都心服口服。你繼續霎時感動啦，我走先啦。我唔陪你翻公司做埋一手尾啊。放心喎，我今日實搞掂㗎。Bye。Come in。方唔方便傾兩句 Sure。好多謝你今次幫咗我，但我希望你明白，即係我暫時都係想同你保持一種朋友嘅關係，你明啦？你想講咩啊？頭先阿 Fiona 通知我去飯局嘅時間地點係你安排嘅嗬？係我安排嘅，但係呢餐飯啲 partner 安排俾所有 manager 以上嘅 staff 嘅一個 social 飯局嘅啫。我諗你誤會咗啦。OK，咁我誤會都有原因嘅，因為你之前不如我哋講啲正經嘢啦，好冇？我已經睇晒所有 manager 俾啲 S1 嘅 performance review。你揀升 S2 嘅人選令到我覺得好驚訝咯。You sure？ Sure。我一直以為你會揀到 fighting， 同阿咪係咁爭佢。升得 S2 嘅，即係好快升 S3，再升 AIC， 好快可以做我助手。既然做到我助手嘅，就一定要係聽話忠心。Fighting 呢個人，自以為自己好聰明，樣唔熟，我唔 buy 佢。OK， 我都好開心同個 V 姐和好。我只係當還個人情俾佢啫。咁順攤，實有景轟。Showtime。V 姐，玫瑰花茶啱唔啱？
Hillary 請嘅一定係上等貨色，梗係啱啦。今次咧多得你去台灣幫手，先夠快解決件事。咁客氣做咩啊？都係幫同事啫。你知我一向都唔中意玩針對啊，同埋搬弄是非嘅。不論職位高低，尊重同埋公平對待所有嘅同事係我應份嘅。其實你都想我公平對待 Jedi 啫。今次 Jedi 表現得好好啊，阿咪做唔到嘅嘢佢都可以做到。所以咧，今日叫你嚟，你應該知道點解啊？講真，我對公司嘅決定有少少遺憾。你哋個個都係精英嚟嘅，但係升 S2 quota 得一個，所以唔代表做唔到嘅人成績唔好。升 S2 係每個 accountant 必經階段，我會繼續向上司爭取，希望你哋可以提升。今晚幫你慶祝。所有啲 manager 咧已經向啲 partner 交晒 report， 其中嘅表現咧有2個 S1 勢均力敵，爭一票嘅啫。點啊？其實有冇嘢？成間公司都知你講緊嗰兩個就係Fighting 同埋 Jedi， 所以你可唔可以其實你快啲講嘅？我真係用個字數。我哋開緊會，你要屙屎你自己開。Thank you。不如快啲宣佈啊！等我哋可以幫 Fighting 慶祝啊嘛 ！Fighting， 恭喜你！我幾時有話係升 Fighting？ 公司今次要升嘅職員係猶大。我？忘了最美好的時光，誰也有權盼望任性的光灑發面龐，陽光照遍最閃的汗，怠慢了我們能趕上，心存晴空，所以便勇敢盛放。來年多麼驚險，不要太早關了線，從前錯過了匆匆流年，同在有你參加這場勝